係好難嘅，係真係好難。一邊彈一邊唱咧，真嘅一樣咁樣咧，跟住望住吉他冇線咁樣嘅啫，仲要冇線，你仲要，真係 sorry 啊！你哋係冇得救㗎嚇。就算你要炸我 blog，我歡迎你嚟炸我 blog 啊！得到朱茵嘅歡心，係仲要佢買樓買車俾係你，我覺得呢下真係勁。我窮鬼嚟嘅啫喎，香港嗰啲係見高啊拜，見低係踩，一見到有錢人就係咁舐佢啲鞋㗎嘛。窮唔係一個罪嚟啫。見你好多時喺啲雜誌裏邊啲相咧，你都係嗰啲紙啊，做咩啊嗰啲咧，即係永遠都係好激動嗰啲相。我冇咁多，小春多啲。佢有本事行埋嚟，喂咁叻打我啊！夠膽就你唔好同我講食得下面仔都好，我入嚟呢行未有你哋呢班人。無啦啦話我間屋放盤要賣，你真係傻嘅！即係我話你老母放盤要賣，仲冇人問津添，咁得唔得啊？陳振安、余詠文加埋我阿婆，夠膽你嚟上嚟睇啊！